咗2000米內比女王杯準備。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咧，嗰隻民間智慧稍為慢啲啊。咁啊前面快嘅馬巴基之星咧出閘好快向前咗喎，隻馬要留啦，入正直路，前面透出嘅馬咧就係呢個新寫實派啊，接近終點，新寫實派仲係佔先，中間明月千里出面巴基之星，新寫實派贏啦！今日嘅重頭戲當然就係呢個女王杯啦，第一隻個鐘點一望，咦日本馬喎咁啊！但係咧鞍上人就係呢個莫雷拉。咁你睇到阿莫雷拉即係差唔多你嘅今年裏邊好多嗰啲大賽啊，或者係其他嘅馬房好啦，都係來去一係大摩，一係莫雷拉，尤其是莫雷拉真係好容易執咁樣啊，過千萬咁樣嘅獎金又係阿莫雷拉贏啊，咁真係好羨慕人啦。但係我又諗下，有時咧跑馬啲嘢同人都係一樣嘅。今日呢隻馬贏咧，其實真係好多要夾好多馬叻嘅時候，你都要有個際遇。點解咁樣講咧？又係今年咧呢一個報名馬係少啦，啱啱先？咁啊預啱因少嘅話咧，嗰個步速嘅形勢咧又會唔同。我哋真係計唔到今日咧呢一場馬贏，即係呢個頭馬贏係個步速就係即係比較上慢呢啲。但係我哋一定要接受或者係。即係承認呢一個跑馬呢樣嘢一定係有呢個運氣，譬如話好似舊年明月千里咁遇啱大雨嘅時候，佢咪又係擊敗兩匹好強嘅日本馬。嗱，今年咧天氣好咁有個預嗰個形勢。係咪？呢啲真係一定要有啲運㗎。係啊，咁啊，即係當然啦。我諗喺賽前入邊咧，即係可能即係好多朋友都係睇好呢3匹馬㗎啦。新寫實派、巴基之星同埋明月千里，可能大家揀嚟揀去都喺呢3匹馬當中嗰度揀。咁但係結果即係而家跑出嚟頭3名都係呢3匹馬，但係賽事之間咧，即係嗰個馬匹嘅走位啊、嗰個位置啊，可能同當初設想嘅完全唔同嘅。咁頭先阿澤哥你講翻一樣嘢，即係莫雷拉亦都係真係好成功嘅地方，佢有咁嘅騎功啦，佢有咁嘅即係應變嘅智慧，仲要有咁嘅即係我哋叫做啲聯繫啊，係咪？又要攞到呢隻馬跑，又亦都識得臨場執生，咁啊結果就贏咗呢場賽事。浩然就比較熟咧，啲外國馬咧，你哋係好清楚嘅呢啲，你睇慣呢啲片啦。咁就你估唔估到今日呢隻即係頭馬會用呢一套招式贏咧？完全估唔到，唔係咁樣跑嘅馬嚟嘅嚇，應該就自己喺前面順走啊咁樣，都預咗步速慢㗎啦。始終咧都係小馬跑啦嚇，大賽都係㗎。甚至我根本預咗係莫雷拉係操控你嘅步速，但係估唔到係佢係墮咗喺後邊半路先走上嚟。咁呢個係估唔到嘅事。不過咧，始終有一點就係跑大賽講騎師係冇變過，結果亦都因為雖然嗰個形勢冇我哋想象中咁啊，可能佢自己都估唔到，但係結果都喺佢手上補救翻嚟個冠軍。我相信係咁。老實講，如果今日睇完場頭馬咧，呢隻新寫實派其實未必係直冠軍，我自己俾佢分。所以咧，我哋即係成日講呢一樣嘢，跑大賽啊，點解你好多練馬師要揾個好騎師啊？好騎師咧就話佢經驗老到嘅時候咧，沿途佢出錯係會比較上補救得到啊！我哋就睇到喺呢一場裏邊，亦都真真睇睇咧，我所講呢一個論點就係咁啦。係啦，開始睇今日嘅賽事。